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返嚟策局最前線。今日呢集我哋要講嘅係一單而家仲喺發生緊嘅國際大事，而且係牽涉到全球能源安全、中東格局，甚至係整個世界秩序嘅超級大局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入正題。大家有冇留意到，截至今日3月8號，美爾伊大戰已經打到第9日。9日聽落好似唔係好長，但呢9日入邊發生嘅事已經足以改寫中東歷史。美爾宣稱要短時間擊垮伊朗政權，但到而家呢個目標根本就冇達到。相反，伊朗已經發起咗對以色列嘅第21次攻擊。你冇聽錯，係第21次。更加得人驚嘅係，全球最重要、最繁忙嘅海運咽喉要道霍爾木茲海峽，實際上已經處於關閉狀態。5月交易嘅布倫特原油期貨已經衝高到接近93美元一桶，比起2月28日戰爭開打之前，足足升咗接近40%。呢個數字背後隱藏住一個好大嘅危機。今日我哋就攞呢單嘢出嚟同大家深入剖析。要講清楚今日嘅局，我哋要先倒帶翻去2月28日，就係喺嗰一日，美爾聯軍正式對伊朗發動大規模軍事行動，目標係要斬首伊朗政權，令其快速崩潰。喺美爾嘅計劃入面，呢場仗應該係一場閃電戰，快刀斬亂麻，唔應該打得咁長。但現實係殘酷嘅，伊朗最高領袖哈梅內伊喺戰爭初期已經遭到打擊，高層出現重大傷亡，整個指揮體系受到嚴重衝擊。按照一般邏輯，一個國家喺高層團滅嘅情況下，軍事反應能力應該大幅下降。但偏偏伊朗打出嚟嘅反擊，令美國同以色列都大吃一驚。呢場仗係繼1990年海灣戰爭、2003年伊拉克戰爭之後，美國喺中東地區掀起嘅又一輪猛烈血雨腥風。但今次嘅對手明顯比薩達姆嘅伊拉克難搞得多，整個中東地區實際上已經被拖入戰爭，戰火越燒越旺，局勢完全冇任何緩和嘅跡象。講到伊朗嘅軍事行動，有一點係大家必須要了解嘅，就係佢哋今次嘅戰術組合。過去好多年，以色列嘅防空體系喺全球輿論入面一直被描述為幾乎無懈可擊。鐵穹、大衛投石索、戰式系統疊加使用，形成多層攔截網。好多人都以為呢套系統係無敵嘅，但現實卻證明，再強嘅防禦體系都有承受極限。伊朗今次採取嘅係一種消耗優先嘅戰術思路，無人機同導彈並唔係單獨行動，而係形成一種有機配合。無人機首先出動，目標唔係製造巨大破壞，而係持續消耗對方嘅攔截資源。大家試下用數學嚟諗呢個問題，一架伊朗沙赫德無人機嘅成本大約只係2萬美元，但以色列要攔截佢用嘅係鐵穹導彈，一枚造價大約係5萬至10萬美元。呢個係咩概念？伊朗每發射一架無人機，就迫使以色列燒掉2到5倍嘅錢去攔截。如果你係以色列，你頂唔頂得住？一旦防禦體系嘅彈藥庫存被大量消耗，真正嘅打擊力量先至開始登場。速度極高、飛行軌跡複雜嘅彈道導彈，呢類導彈攔截難度明顯增加，多種武器組合使用可以不斷測試防禦系統嘅極限。仲有一個背景經常被忽略，就係伊朗喺近期持續對中東地區嘅雷達設施發動攻擊。按照伊朗方面嘅說法，一啲關鍵雷達系統已經被摧毀。衛星圖像顯示，位於約旦嘅美國薩德導彈防禦系統嘅雷達，似乎已經喺戰爭初期遭到攻擊並被摧毀。雷達一旦失效，導彈預警能力就會下降，防禦反應時間會被壓縮。對於依賴技術優勢嘅防空體系嚟講，呢種影響非常明顯。聽到呢度，大家係咪覺得好驚訝？伊朗喺高層團滅嘅情況下，仲可以打出咁有組織、咁有節奏嘅反擊，確實係超出好多人嘅預期。我個人嘅睇法係，呢個反映出伊朗嘅軍事指揮體系係有一定嘅分散化同去中心化設計，唔係靠一個核心人物就可以癱瘓嘅。呢一點係美爾情報部門嘅重大誤判。好啦，戲肉嚟啦，呢個係今日最核心嘅問題。伊朗到底仲有幾多戰爭儲備？先講導彈，伊朗嘅導彈庫存估計最多喺3000枚左右，截至3月6日已經發射咗大約820枚。換句話講，喺9日之內，伊朗已經消耗咗接近1/3嘅導彈庫存。更加令人擔憂嘅係補充問題。伊朗嘅工業生產能力正常情況下每月可以生產大約300枚導彈，但喺美爾嘅針對性空襲入面，伊朗70%嘅中遠程導彈生產線同85%嘅軍事設施都已經被摧毀，庫存唔多，生產又跟唔上，伊朗到底可以頂幾耐？呢個問題真係好難有一個確定嘅答案。數字識講嘢，我哋嚟睇一組數據。伊朗同美爾開戰當日，一口氣發射咗350枚導彈，第二日銳減到175枚，第三日只剩低120枚，第四日以後，
每日發射數量就只有50到80枚左右。呢個跌幅唔係因為伊朗唔想打，而係因為佢哋真係打唔起咁多。但導彈庫存只係問題嘅一半，更加致命嘅係第二個隱患——導彈發射架。根據以色列方面嘅消息，3月4日，以軍發射咗4000枚導彈，摧毀咗伊朗300多個發射架，包括機動發射架、固定發射架同簡易陣地。大家要明白，導彈發射架係比導彈本身更為稀缺嘅資源。導彈可以生產，但發射架係高精密設備，喺戰時根本難以快速補充，可以話係打一台少一台。如果冇發射架，伊朗就算有再多導彈都打唔出去。伊朗嘅導彈發射車大約喺400至600部之間，發射架有300個左右，綜合起嚟，發射平台最多有900個。喺美爾嘅持續打擊下，伊朗而家仲有幾多可用？呢個係一個大問號。目前喺美爾嘅空中偵查下，伊朗嘅導彈車根本唔敢開機，亦唔敢豎彈，否則幾分鐘之內就會被鎖定並摧毀。呢個情況直接解釋咗點解伊朗嘅每日發射數量會跌得咁急。如果你係伊朗嘅軍事指揮官，面對呢個局面，你會點做？面對導彈同發射架雙雙告急嘅困境，伊朗喺戰略上必須作出調整，否則只會更快消耗殆盡。另外，當伊朗採用覆蓋式打擊模式，分散火力攻擊中東8個國家境內嘅美軍基地同以色列全境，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戰略失誤。因為美軍一早喺沙特、阿聯酋等國部署咗愛國者同薩德等反導系統，伊朗導彈能夠造成嘅實際傷害係可預估嘅，反而進一步造成彈藥嘅無謂損失。伊朗急需調整戰術，明確重點目標，用有限嘅火力將美爾徹底打痛，而唔係分散打，否則咁樣消耗落去，睇落打得熱火朝天，但其實好難達成戰略目標。喺外交層面，3月7日，伊朗總統佩扎希齊揚發表電視講話，向周邊鄰國道歉，話我必須代表我本人以及伊朗，為嗰啲遭受伊朗攻擊嘅鄰國致歉。佢仲明確表態，除非有來自鄰國嘅襲擊，否則伊朗將不再以鄰國為打擊目標。呢個舉動一方面係承認咗伊朗喺戰術上嘅失誤，另一方面亦係一個明確嘅信號，伊朗日後嘅火力將會更加集中喺美爾身上。而喺美爾一邊，現任美國總統特朗普近日喊話烏克蘭總統澤連斯基，要求烏方幫助美爾抵抗伊朗嘅沙克德無人機。喺過去幾年嘅俄烏衝突入面，烏軍確實積累咗豐富嘅反無人機作戰經驗，製造咗好多有效嘅攔截器。特朗普呢個舉動反映出美爾喺面對伊朗無人機海嘅時候，確實係感受到相當大嘅壓力。講真嗰句，美爾一邊嘅情況亦唔見得好好多。過去4日，美爾向伊朗發射咗6000枚導彈，日投彈量係伊朗嘅數十倍。呢種消耗速度對美國嘅彈藥庫存嚟講，同樣係一個嚴峻嘅考驗。有分析指出，美國嘅中高階彈藥庫存雖然號稱充足，但面對伊朗10萬架無人機嘅消耗戰，防空導彈嘅庫存壓力絕對唔細。而伊朗仲有一張黃牌未打盡——霍爾木茲海峽。呢條海峽係全球最重要嘅石油運輸通道，每日通過嘅石油佔全球供應量嘅大約20%。如果伊朗真係全面封鎖呢條海峽，對全球能源市場嘅衝擊將會係災難性嘅。而家布倫特原油已經升到93美元一桶，如果封鎖成真，油價突破150美元都唔係冇可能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個人嘅睇法。呢一場仗表面上係軍事力量嘅比拼，但實際上係一場資源、意志同國際觀感嘅消耗戰。美爾喺火力上佔有壓倒性優勢，但要喺短時間內徹底擊垮伊朗，似乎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伊朗雖然喺導彈同發射架上處於劣勢，但佢哋嘅無人機戰術同埋霍爾木茲海峽嘅籌碼，絕對係兩張不可忽視嘅王牌。更加重要嘅係，呢場仗嘅影響已經遠遠超出中東地區，油價飆升，全球供應鏈受壓，各大國嘅地緣政治博弈，全部都喺呢場衝突入面交織喺一齊。中國、俄羅斯、印度等大國嘅態度同立場，將會係影響呢場仗走向嘅關鍵變數。我個人覺得呢場仗最終嘅結局唔係由戰場上嘅勝負決定，而係由各方嘅政治意志同外交斡旋決定。美爾能唔能夠喺伊朗彈盡糧絕之前達成政治目標？伊朗能唔能夠喺有限嘅資源下令美爾付出足夠大嘅代價，迫使對方坐翻上談判桌？呢個問題暫時仲係一個謎，唔知大家有冇同感？大家覺得呢個局最終會點收科？今日嘅拆局就去到呢度。對於呢件事，唔知大家又有咩睇法呢？你覺得伊朗嘅戰爭儲備仲可以頂幾耐？美爾聯軍又會唔會改變策略？呢個局最終又係邊個贏面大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分享下，留言區見，一齊討論下。呢個局暫時就拆到呢度，不過件事肯定仲有後續，我哋會密切留意。好戲喺後頭，下一集我哋可能會深入講下霍爾木茲海峽封鎖對全球經濟嘅影響，大家密切留意啦。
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策局最前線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最新影片啦。保持清醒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